Hello， 呢度係打麻雀有小零九同 OK 速食局啊！今日嘅都係速食局，嚟吧嚟吧。好，起手牌唔錯喎。我摸對五索，處理下啲邊一先。OK， 冇白板叫糊啊！而家直接拖牌啊！唔悶啊！OK， 拜拜，唔浪費時間，3隻馬嘅。第二鋪，哇，好有13呢個潛質喎！我睇下做唔做先。摸隻先。卡窿啊，唔想做咁就。好，摸對二索。白板打埋6筒啦，而家碰夠個叫跌碰打4索，而家拖牌。原來叫我去扮嘢嘅。咩意思啊？即係佢本身就下午入嘅嚟。OK， 一槍，拜拜。3隻馬都係第3鋪。好，摸對東風，碰打4筒先，而家再碰叫糊，咁拆個2索咯。OK， 叫一個正張6、9筒。一槍贏4隻馬嘅第4鋪，打個靚女先，起手牌靚絕啊！拆咩啊？拆個5索咯，中張應該碰唔出啩？碰拆2索，而家入隻叫。啊！對家跟到出5索。OK， 爸爸叫。OK， 一槍贏死5隻馬。第5鋪，都比較整齊個牌。哇！對家話佢冇打1筒啊，咁我都唔打咯，留返挨下牌咯。白板又真係挨到咗1筒，對家而家打，哇！好彩都冇打咗1筒啊，而家叫糊啊！好靚，哇！都係嗰句，多謝對家冇打5隻馬。第6鋪，OK， 入隻靚4筒先。哇！白板真係型，真係型，運氣好就唔一樣。好 OK， 打7萬而家叫啦，一槍4索啊，發夢咁啊，5隻馬嘅第7鋪，好摸隻白板先。唔係講笑。好啊。
裝埋睇。點解碰碰碰，碰我哋打得晒。打80，而家再碰叫。咁打得咩？唔係，佢就係要佢呢家企起身就要分好我哋4個，跟住話我哋我一個個問，我點啊？所以我 OK， 叫啦，我哋而家就打2、3、4、5、6萬。佢嚟引血，幫佢哋就係啊，就唔夠大啊嘛。佢打唔埋，冇拍到嘛？好少嘅啲震撼。好鬼正，哇，係咪真係要放啊？真係要我自 B 好好跑。屌啊！有冇㗎？啲6萬做咩啊嚟啊！ ？OK，有3萬好彩，8隻馬嘅。最後一鋪，OK， 起手2隻白板。明白。我好習慣將嗰啲白板放卡窿嗰度咯，而家已經叫啦。OK，拜拜啦，9隻馬點兩支 point 啦，拜拜。